阿波中唔中意食車仔麵啊？全香港都知我最中意食車仔麵㗎啦，咁裡面嘅豬大腸咧？最中意食豬大腸最肥嗰啲。喂，但我有樣嘢想問，食豬大腸嘅時候咧，有時見到啲肥膏啦，入面咧有時有啲一粒粒嗰啲嘢，其實咩嚟嘅咧？嗱，如果豬大腸洗得唔乾淨，嗰啲粒粒咪係屎嚟咯。但係如果洗得乾淨又洗唔走嘅話，佢就有可能係一啲腸道嘅息肉，甚至乎係一啲良性或者惡性嘅腫瘤嚟㗎啦。唔係話腫瘤，豬都會生腫瘤嘅咩？豬同人一樣都會經歷生老病死呢個階段嘅，豬都可以有大腸癌嘅。咁如果我食咗呢啲豬嘅大腸癌嘅息肉落去我個肚度，咁會唔會到我生大腸癌啊？咁你又唔使太擔心，因為咧所有癌細胞一離開咗身體，冇咗血液嘅供養之後咧，都會死亡嘅。加上我哋會高溫烹調啦，同埋我哋有自身嘅免疫系統幫助，就算食咗呢啲死咗嘅癌細胞，對於我哋身體嚟講，呢啲都只係一堆嘅蛋白質同營養嚟嘅啫。咁啊點咧？我食多啲啊！咁又唔好，因為咧豬大腸本身咧好高熱量，好多肥膏，仲有好高膽固醇同嘌呤㗎。食得太多咧，好容易會有痛風啦、膽固醇高啦，甚至乎會肥胖㗎。咁好啦，我食少啲啦。你食先啦。我唔識嘅，我唔識嘅。